于特朗徐大房小房姐话：你去咗买空位啊？大房与小房，小房咪冇订期。喺前日，小房姐个歌唱度咧，棒哥啊笑死你啊！系咯，喺呢边啊，嗰阵时着得落，而家赚到，都唔使带嗰啲嘢。呢个系我自己嘅。好似聽講話你去買空位啊！買咗都冇用啦，我件衫原來而家唔啱著，如果帶埋落去就死咗啦！小房姐咁玩得，當然嚟呢塊買啦！有请嘉宾。一个做小妹，是你嘉宾。嘉宾。低玉清仲话中意听小凤姐呢首歌。菊花台，你做死细妹妹啊！我哋死。听到小凤姐拗晒头，你都系讲翻国语啦。最新即时新闻不断放送，仲有日报、足本报道，想收听埋最 like 同最 hit 排行榜。